薩瓦迪卡，歡迎嚟到泰國啊！搞錯啦，再來。其實呢度唔係泰國啊，呢度係有小泰國之稱嘅香港九龍城。聽講香港九龍城有大大細細嘅東南亞雜貨店嘅喎，成哥帶你入去睇下有啲咩好嘢買咧。哇！你一睇呢啲就好正宗啦，辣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啦，真係喎。呢度古靈精怪嘅調味料，你睇下。哇！你睇下幾多款媽媽麵啲啊！你睇下嗰度。碟兩杯上邊呢啲就啱晒啦，幾香口呢啲啊！蝦片、魚片乜嘅片都有啊！呢啲泰國花生豆啊，你都家傳戶曉㗎啦，邊度喺泰國冇呢啲嘢食㗎？度度都有。哇！呢一個真係好耐冇見㗎啦，為失傳咗好耐嘅雜果冰就係揾呢個地方做㗎。唔使我講啊嘛，呢隻泰國嘅驅蚊水。喂，雖然10月啫喎，而家廣東區仲有好多惡蚊㗎，知唔知啊？喂，剔嘢啊，神哥！哎呀！我估唔到咧，喺泰國斷晒貨嘅味桶，俾我九龍城揾到啊！神哥今日嚟咗香港，同泰國嗰邊聯繫咗，準備咧同我哋一齊做個泰國專場。喂，你哋想要啲正宗嘅泰國貨，嚟個直播間啊！